住呢條線定係過隔離條線？係啦，沿住呢條線。喂，有斜路起步喎。係喎，喂，頂你啊！誒，準備開，慢慢先，唔使喎。慢慢一波一波，如果唔係死火㗎。咩波嚟㗎？而家2波咯。你啱應該轉翻一波。O K。係咯，而家係咪1波？唔使啦。唔使啦，而家2波 O K。你啱爭少少死火啫。而家2波得唔得啊？keep 住。2波 O K 啊，俾多啲油添啊，俾多啲油添啊，係啊，啱啊啱啊啱啊，咁樣部車會聽話啲嘅。跟住準備打個右燈。打右燈？哦，打右燈。係啊，係啦，跟住前面架 Tesla 轉入去。好啊。慢慢轉，係啦。哇，靚彎。靚彎。自己揸自己啊！我而家 keep 住2波都得啦，係咪啊？2波 OK 啊，2波先係啊。去到直路先上3波。係咯。係啊，左邊急彎啊！即刻收聲，因為話左邊急彎就即刻收聲。右邊急彎啊！你住下落少少迫力啊！放開，俾少少油，而家俾少少油 ，keep 住俾油，上翻3波添。使落翻2波啊 ？keep 住先，keep 住先，係啦，唔使落住，唔緊要，唔緊要。太快啦，我太快啦。少少 break，少少啫。好 ，OK， 過晒佢，慢慢俾油和油過，係啦，和油過。keep 住2波得㗎啦，前面右邊急彎，跟住前面有隻迴旋處，我哋左邊一出迴旋處，左邊有個路口直出。等陣先，等我過埋隻彎先，完全聽唔到你講嘢。呢度左邊，轉左，係啦，轉左啊！唔緊要，唔緊要。緊要，我哋轉個頭 U turn， 緊要。你緊張到聽唔到我講嘢係嘛？係啊。前面我哋要唔得。哇！呢度仲難揸。係啊，石澳反而要易揸啲啊，呢個係難揸啲。冇急，唔緊要嘅，慢慢嚟。慢慢嚟，唔好急，係啊。哇！個彎係啊，唔好波歐，唔好衝出去對面，翻返入嚟。你啱啩，好恐怖啊！喂啊！我哋越行越遠嘅。係啊，啱啱咪同你講咗迴旋處轉咗。唔緊要，嗱，前面我哋會有個燈口嘅，咁我哋嗰度收慢，嗰度先做 U turn 都未遲，唔好再波歐啦，唔好再衝出去啦。哇！嗱，呢度有個燈口嘅，我哋就呢度咧前面咧先喺前面個，喂冇收到咁慢，太慢啦！呢度啊？無啦啦，係啊，我哋前面呢度。我哋呢度前面咧轉個頭打個死火燈，跟住呢度 U turn 啦，唔使驚喎。我驚啦我先個彎幾急啊！你知唔知啊？合格。可以俾翻少少油，多啲。你有翻少少速度咧，會易轉啲嘅啲彎。準備好個尾迫力，準備啫，係啊。有咩事轉彎轉唔到過去咧，落少少尾迫力咧，就會拉翻部車翻嚟嘅。收油就夠過㗎啦呢度，係啊，慢慢過，落翻2波。
冇上過山坡。落咗二波未啊？冇上過山坡。冇好二波過，不嬲 keep 住都係二波。好，和翻少少油啊！冇油咧，部車會拉直㗎。係啊，你要加翻少少油，部車先可以落到去㗎。係啦，和住少少油過，和住少少油。係啊，因為太慢啊，所以你咧壓極落去都壓唔到啊。好，唔使緊張。條路太窄啦，個彎又太細啦。原諒我呢度要小心啲啊！好驚啊，有啲驚咯。但我知我過到嘅。過到嘅，香港啲路已經係好安全㗎啦，即係尤其是跟牌揸。哦。係啊，小心啲大車咯。而家呢度到啦嘛，係咪啊？到啦，係啊，都會旋轉啦。一上嚟幾快，啱落嗰陣時幾耐。好，準備。呢個嘛，右邊啊嘛。係啊，係啊，係啊。哦，對唔住啊！過啦，過啦，過啦，過啦。對唔住啊！我對唔住啊！因為我諗住喺條線停，我望一望自己，哦，條線原來過咗咯喎。跟住我見到原來佢唔係轉我，又轉我呢邊，我就有啲緊張咯。好，你冇望得唔夠遠啊！左手邊，左手邊，左手邊。左轉左。轉左，轉左，轉左。係啦，我哋轉個頭喺度做翻個斜佬八字先啊！又斜佬八字。唔使驚，唔使驚啊！唔使驚。好。你唔會夠我快㗎，我開車先。你試下用你自己嘅方法去揸成條石澳。你雖然第一次嚟，你可以慢慢揸，我哋兩個會幫你頂住後面啲車。我哋試下唔出聲嘅，但係咧有啲咧太辛苦嗰啲，我會出聲嘅。唔係有啲彎好，即係譬如呢度要同我講咯。係啊，譬如呢度大直路嘅，你上翻個山坡，繼續搶住佢。乜嘢啊？咁就啱啦。其他嗰啲咧都三波應該過得晒嘅，要落二波嘅彎，我同你講啦，唔使驚，唔使驚，唔好落迫力。要落二波嗰啲，我會同你講噶啦。我嗰度係二波啫喎，我冇三波過喎。你上翻三波，係啊，直路大膽啲。呢個要咩？呢個要二波，呢個要二波係啦。咪咯。唔好夾硬扯落去，唔好夾硬扯落去，要落咗迫力先可以轉波啊。哦。係啦。係啊，繼續。除咗唔夠膽之外，都揸得幾好啊！係細膽咗少少啫，唔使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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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係啊！細膽揸得幾好啊 ，OK 啊！大膽少少做傾側就得㗎啦。嗱，小心呢啲爬頭嘅車，繼續去大膽啲上翻個山坡。冇啊，爆轉㗎啦！如果唔係，我知啊。等我。我驚你太高轉咧，我驚你太高轉個 engine 頂唔順啊！唔會㗎，唔好講衰嘅，我都冇高轉嘅，都係二波彎，落少少 brake， 係啦，得啦，落 brake 唔一定要收油嘅喎嚇，可以拖少少尾 brake 嘅喎嚇，俾油，係啦，哇，好大膽喎！嚇，唔係要快咩呢度？係啊，啱啊！而家直路啊，前面都係直路嚟㗎，你繼續 keep 住直行就得㗎啦。不停直行，係啦，唔使驚啊，上翻個山坡添啊！好大條大直路㗎得，信。喂，呢個彎係點啊？唔使啊，好大隻㗎，直路嚟㗎，當佢直路咁過得㗎啦。好啦，係啊，好大隻㗎，
睇下有幾大隻。好大隻㗎，前面嗰啲彎都好大隻㗎，有急彎我同你講啊，前面嗰啲山坡轉晒佢得㗎啦。你而家咩波啊？山坡。你而家咩波段啊？山坡啊，係啊，keep 住啊，係啱啊，keep 住啊，keep 住，唔使驚，唔使驚，唔使驚，呢啲全部直路咁樣嘅彎啊。前面嗰隻都係嘅咋，前面嗰隻收少少嘅就過到啦，唔使特登落二波，好直嘅呢隻彎。睇下幾大隻。有冇我咁大隻？繼續，你最大隻啦，又好大㗎，放心啦，好大㗎，好大隻彎，好大隻彎。好似我個頭咁大咯。好似直路咁樣係嘛？啲彎，你唔驚喎啊？有未？keep 住啊，都係大隻。你未去到好似直路，你又太誇張。傾側都唔使做啊！呢個咧？繼續啊，都係好大隻㗎，好大隻㗎。嗱，呢啲就似路啦，頭先嗰啲真係唔似啊。哇！今日個天氣好靚啊！係啊，好似幾靚，睇成日望出邊。梗係咯。嗱，前面就真係嗱，唔好驚住，唔好落二波住。驚咗啦！係嘛？係啊。反應快啊嘛！急少少啦，呢度係啦。我反應快㗎嘛。俾翻少少油，俾。有啊，有俾翻少少 ，hold 住呢個油啊。係啦，嗱，前面咧彎中彎啊，左邊彎中彎，慢慢過就得啦。呢度真係慢慢過啦。係啦 ，keep 住二波過晒佢啊 ，keep 住二波過晒佢。彎中彎。呢度係第一隻，呢度轉緊彎嗰陣時，忽然之間再屈入去咯。係啦，就係呢隻啦。哦。你慢唔係好覺㗎，快翻少少先覺。你知唔知咩叫人身攻擊啊？唔好做傾側啦。你知唔知咩叫人身攻擊啊？你上次嗰啲咯。嚇？係咪因為你範圍大，送你越大啲？我冇乜唔大。唔知我揸呢部車好深。唔得，呢句嘢我要放上 Instagram 嗰度。你人身攻擊啊你啊！我唔係咁嘅人嚟㗎，我冇人身攻擊任何人㗎。係啊。繼續。跟唔跟到啊？哦，跟唔到啊，跟唔到。跟住前面迴旋處最右邊，係啊。喺邊度嚟㗎？到未啊？我爬你頭先。跟住一路轉右，轉過嚟呢度，係啦。你話，我記得你有冇話想食邊間啊？唔知啊，你哋咧？你食咗早餐未啊？我嘅未啦。你想食茶餐廳 feel 啊，定係西餐廳 feel 啊？我哋係想知道，我哋係想要有冷氣嘅啫。講真喎，轉右啊！轉右，係轉右。使望有冇車㗎呢度？要啦，但係都唔會有車啦。係啊！咦，我哋可以做 U-turn 喎，U-turn 啦，U-turn 啦，做唔做到 U-turn 啊？去邊啊？做到喎，係喎，做到喎。做乜嘢？你想點啊？跟住咧？呢度啊！哇，咁急嘅！勁啊！坐入邊啊！坐入邊，裏面冇開啊！好熱喎！你得唔得啊？我得啊，我得啊。好啊，就呢度啦。個風扇對住我咪得咯。好。